出長，我哋可以見得司稅大人未？司稅大人今日就係見康大人，柴大人你都係請回啦。司稅大人今日約我係想同我傾下抗中團年編制嘅嘢嘅喎。呢層我唔係咁清楚啦。康大人，我喺呢度等你，咁夜唔好一個女人翻嚟。司稅大人，司稅大人，司稅大人，發生過咩事啊？係咪我哋前線嘅戰士失利啊？冇咁嘅事，我哋太平軍戰無不勝，攻無不克。四奶奶，我打過咁多年仗，佔領過咁多嘅地方。你知唔知我最佩服嘅係邊個？就係慶豐年嘅四奶奶。其他人一見到我就成身震晒，一係就好似隻狗咁樣嚟巴結我。但係四奶奶唔同，我叫佢唔好再勸我，派4兩米俾啲百姓佢繼續勸。我叫佢唔好繼續講，佢繼續要講。你係我見過最特別嘅女。你唔好走，你留低，戰紀未家鄉小菜，陪我飲酒解蝦悶，同我講下江南嘅風土人情，好嘛？唔好咁樣啦，你留低，我告辭。你留低，你留低啊！點解要對我咁唔公平？我16歲就當兵，身上嘅傷疤大大小小10幾條，普通人到咗我呢個年紀，早已經有妻有兒，我為咗乜嘢？我就係為咗天國。為咗可以幫百姓謀福祉，我只係要求你留低，同我飲下酒解下。戰紀味我家鄉嘅小菜啫，點解你咁樣都唔可以應承我？嚇！留低，你讓開啦，司稅大人，我真係要走啊！你留低，唔好咁樣啦！四奶奶，你放開我！四奶奶，出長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係康大人把聲，冇啊，咩聲都聽唔到啊。唔係，係康大人喺度叫。冇理由㗎。誒，司稅大人冇吩咐落，唔可以擅自入書房。司書官，你做咩啊？你入嚟做咩啊？你翻出去！放開事啊！走，捉住佢，捉住柴狗！唔好打柴狗啊！我收到線報，原來柴狗係滿清派嚟嘅奸細，好彩俾我發現得早。奸細只有一個，並冇同流。司稅大人，你要殺柴狗，你要殺人滅口嘅，你應該殺咗我先。你講乜嘢？分明佢係奸細，你講乜嘢殺人滅口？出長大人，各位柴大哥，柴狗佢唔係咩奸細。係頭先司稅佢想強暴我，俾柴狗見到，所以佢都要殺人滅口。你再講多次，你夠膽再講多次，我即刻開槍打死你！我講呢一千次都得，我講嘅説話，全部世界人都會信㗎。你唔好逼我開槍啊！你開槍，你殺柴狗冇用㗎，
你要殺人滅口，你一定要殺咗我，然之後殺晒呢度所有嘅人。你真係想死㗎？我成全你。思水，我係一個做大生意嘅人，邊一個人係忠誠，邊一個人係奸詐，我識得分辨。我相信你的而且確係滿腔熱血，我亦都知道你係真心想為老百姓謀福祉㗎。但係你知唔知，如果你咁做，你點對得住你嗰個天父皇上帝？你即使殺咗我，即使呃咗全天下嘅人，你都呃唔到你個天父上帝。你咁樣，你個天父上帝會好難過㗎。司稅大人，求下你放低支槍，我哋識過司稅大人唔係咁噶，你仲要帶領我哋為百姓謀福祉噶。我已經再冇機會為百姓謀福祉。而家無錫表面睇嚟，好似咩事都冇。但係早喺幾日之前，嗰啲滿洲狗已經改變咗戰略，佢哋淨係好似洪水咁湧緊嚟。佢哋入城之後，會用好殘忍嘅手段對付嗰啲曾經為太平天國做過官員嘅人，卒將會幫你哋分批撤退去天京。至於我，會留喺度同無錫共存亡。思水，差大人，對唔住，康大人，對唔住。司稅大人，齊狗，你冇嘢嘛？我冇嘢，你冇事啊？司稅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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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司稅大人。各位兄弟，清兵就嚟打返嚟無錫啦，跟住發生咩事冇人會知，所以沙家幫暫時解散。點得㗎？誒，各位兄弟，呢啲錢係我哋做漕運生意嘅時候賺翻嚟嘅，大家今日分咗佢，有家室嘅分大份，冇家室嘅分細份。二哥、海棠，幫手分咗啲錢佢。柴九哥啊，我哋講咗同生共死啊嘛，我哋一齊跟你天京打天下，冇錯，有福同享，有禍同當。大家聽我講，你哋一向好聽我説話㗎。我做過太平天國嘅官，我唔走唔得啊！你哋唔同啊，你哋淨係做個團練啫，啲清兵唔會追究你哋㗎。你哋如果拋妻棄子，跟我亡命天涯，我心會舒服咩？好，三弟，呢啲錢係你幫我哋搞漕運賺翻嚟嘅，你分大份。二哥，啲錢我唔要得嘅，啲錢係兄弟嘅血汗錢嚟嘅。柴九哥啊，呢啲錢你應得㗎，你唔肯要，我哋都唔肯要啊！係羅三弟，你都就嚟亡命天涯啦，留多我錢傍身啦，你要啦！哥啊，要啦你！係好啦好啦，我要咗呢沓銀票，其他錢分俾啲兄弟啊！唉，我喺天京繼續做官㗎嘛，你係今日先識得我咩？我做官我梗係做貪官啦，到時我大把油水，我使乜要兄弟啲血汗錢啫？係咪？報告柴大人，軍情告急，我哋要即刻保護你離開無錫啊！三弟，我哋仲有冇機會再見？二哥，我哋有緣先做到兄弟，有緣一定可以再見。齊九哥啊，啲炮聲越嚟越近，可能清兵就嚟打到，我哋要走噶啦。各位兄弟，
保重啊！記住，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，做人最緊要痛痛快快，知唔知？咁多位伙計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哋。咁多年嚟，你哋都任勞任怨咁幫我哋慶豐宴。我依家要走啦，我希望你哋以後都可以好好幫我照顧，睇住阿必靜，就好似以前幫長老爺同埋幫我一樣。我喺呢度向你哋鞠個躬，多謝你哋。謝奶。必靜，成媽，呢一本係你阿爹嘅札記，我而家送俾你。每當你遇到困難，或者你覺得就嚟捱唔住嘅時候，你就攞佢出嚟睇，睇下你阿爹係點樣挺起胸膛，一次又一次捱過佢嘅難關。成媽，我一定會。康大人，我哋係時候出發㗎啦。你哋咁多個都要保重啊！謝奶保重啊！